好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 channel Winning Trading Room，主要都係介紹一啲即市期指嘅操作。咁我每日都會做一個期指示範嘅，有興趣嘅可以喺下邊留言 PM 我會加你入去一個免費嘅示範群組。咁呢個群組已經其實我溫咗差唔多2年嘅，主要係俾我自己嘅朋友學生各方面嘅嘢。去了解下我嘅操作做法。OK，咁今日都要做 day trade 嘅好處就係唔需要估太多趨勢每日嘅分析只係做一啲日常見到息路就做，見到信號就做嘅動作啦，係啦，止盈止損全部都有晒有根有據嘅。咁我哋首先做翻個 replay 先。嗱，咁琴晚呢度咧就剪咗琴晚夜期收市個位嘅。咁今日9:15就開始啦。呢個係5分鐘圖。咁每一棍陰陽燭咧就代表5分鐘。咁頭嗰3支棍咧出咗嚟咧 ，OK， 停一停先。我都係唔會做嘅，因為頭嗰3支棍第一嗰個其實同夜期嘅道理一樣，佢唔會話有太多成交量，係唔準嘅。同埋隨時都會有陷阱，因為一到9:30咧，佢出嗰陣時分分鐘係明明升得好地地，就一支大陰燭咁打晒喺指示位再上，所以咧都係等嘅啫。但係與此同時都會少少判斷到佢趨勢，因為你見唔見到我喺度畫晒位，其實就係等佢突破呢啲位咯。上穿下穿咁睇下佢行邊個方向。OK。咁等啦，咁第2支燭應該都冇乜嘢嘅，係。咁到第3支燭出嚟，好少少啦，上啦 ，OK。我係估佢今日都係會上，但係你見到係頂住咗呢度。咁喺3支燭完咗之後咧，你見唔見到我通常我打招呼啦，咁我呢個係示範群嘅啫。唔會作出任何買賣嘅投資建議嘅，我淨係示範我個操作嘅啫，大家交流學習用途記住。咁Good morning keep winning 啦，大家都。咁到9:35咧，我就出咗一個417，咁點解要417 buy 咧？咁睇第4支燭。好，第4支一出嚟 ，OK， 你見到呢條係曾經係一個陰燭嚟嘅，咁陰燭呢條係9:30至9:35，曾經佢一碌棍大碌，仲要破咗呢個低位，呢個低位，呢個即係開市嘅低位，佢破咗。咁其實都係隱沽嘅，但係我哋睇翻1分鐘圖，就會好明顯佢一支大棍就係呢支啦，但係大棍啱啱破篤咗少少，唔落喎。佢好多時就會引你一定係沽啦。但係我哋喺呢個範圍咧，我都會保守啲因為仲喺中間，我唔知錯上面錯喎。保守啲，睇埋下一支1分鐘係點先。OK， 咁我一步一步咁上嘅，咁已經收復失地。咁因為呢個上咧，就導致5分鐘圖咧就有支大針喺下邊。咁有大針，即係話好多力買翻上去 OK， 咁跟於好多力買翻上去，所以我喺9:35咧我就做咗動作417 buy， 咁呢度412啦，咁我篤穿少少我就 buy 啦。OK， 咁喺 buy 嘅情況之下咧，我就會話埋俾你聽 target 1係咩？472 OK， 咁個 cut loss 位啦350。cut loss 位擺翻喺低位呢度佢既然篤得穿打翻上去，其實佢啲指示已經打晒咁set 呢個位，如果再翻落去嘅話 set 呢個位都相對安全。咁冇耐啦，喺呢個39分咧 T1 就 reach 咗啦，417停先 OK， 咁喺30呢個T1 reach 39分，其實即係4分鐘嘅，4分鐘就
食咗 T1 啦，即係70減，食咗60零點啦，嗱60點啦呢度，咁啊去到呢度47幾，係啦呢度 OK，咁 T2 我會俾埋嘅550，咁到咗啦，咁我通常咧喺 Easy Target 咧，我會食一半先，咁啊由得佢繼續戳上去啦 OK，咁戳上去，咁喺佢戳上去，佢又唔到550喎，爭啲啲唔到，咁冇辦法啦，唔到就唔到㗎啦。咁佢跌翻落去，咁當佢上得咁上下，我就將個 cut loss 位變咗420啦。咁啊，再上嘅話，我就將個 cut loss 位擺咗 T1 啦。OK，佢落翻嚟 T1 就食啦。到最後我哋睇下點解會打 T2 reach 咧？呢度已經食晒㗎啦，我跌咗落嚟。OK，因為一支棍係5分鐘，咁原來佢跌唔落喎，咁我再做一個少少分析，呢度打個斜，原來佢真係做咗個上升趨勢線喺度，1點2點，呢度跌咗落嚟翻上去，其實呢個位咧咁樣爆上嚟咧係可以做一個 long， 即係再做一次揸，係，咁我個人就有做嘅操作上，但我就冇再打出，當我冇做啦，係，因為有呢啲先係有真正嘅記錄喺度啊，係咁樣啦。咁到最後佢真係會爆咗上去550，因為佢一路都冇破壞嘅上升軌啊，同埋佢突破埋呢度，突破埋呢度。咁如果我買咗，我都會 set 翻個止賺位喺呢度543，跟住係啦，篤穿咗550喺呢度。好，今日個操作就係咁樣啦。咁通常上晝睇到11點零就收工，咁基本上第一個 trade 完成，咁其實係9點半至10點到啦。我個操作都係9至11嘅。有興趣參加我呢個免費群嘅，可以喺下邊留言啦。我會加你哋嘅。好多謝各位先，有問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發問。多謝大家討論啦。